我嘅傳承就係將以前嘅工藝去一個現代嘅方式放入我嘅設計上面，令到佢可以 pass on 落去啦。我係 Derek，我係 Demo 嘅時裝品牌設計師。我覺得今次接受到 Chubb 嘅邀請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故事，因為咧好多時大家會覺得制服有一個好古板嘅形象，但係我覺得佢哋有一個好鮮明嘅感覺啦，同埋俾到好多 flexibility 我去喺呢一個制服嘅設計嗰方面，咁所以我好開心今次可以做得到。當我第一眼望到 Chubb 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見到俾佢好多唔同嘅顏色所吸引，因為其實佢會有好豐富嘅 colour 可以俾到我啦。咁同埋同步地，當我再深入啲去研究嘅時候咧，我會發現佢係 provide 一個好 premium 嘅 service， 佢俾到一個感覺我就係好似保險界嘅一個 luxurious brand 咁樣。當我嘅制服放落去 club 入邊嘅時候，佢都會唔係純粹淨係一件衫咯，而係可以做一件藝術品咁樣呈現出嚟。傳承嘅感覺就係點樣將以前嘅嘢用一個現代嘅方式，或者現代都可以接受得嘅嘢，再保留落去。就好似我品牌嘅 philosophy，我成日都會話我啲嘢嘅方向係好 contemporary classic。